今日同大家介紹個年糕嘅做法。年糕咧其實就係民間嘅食品嚟嘅，話明年糕一年一次啦。而家咧平時都有噶啦。但係年糕有好多種嘅喎，有啲係椰汁啊。全部都係加椰汁落去噶啦，即係傳統嘅，即係佢椰汁年糕啊嘛。有隻嘅上海年糕就唔同做法嘅，唔同廣東人嘅。跟住上海年糕咧就係白色嘅，咁我哋做翻自己廣東嗰隻啦。有啲係橙色啲，有啲係紅色啲，嗰個係咩原因啊？紅色咧就係校色嘅，即係一般咧自己本身咧就唔好校色啦，因為酒樓嗰啲咧就好靚嘅咧就係落色做嘅，因為糖本身係冇咁紅噶嘛，用蔗糖咧就一般已經得噶啦。咁通常應該係咩色㗎？一般就蔗糖咁嘅色咯，即係黑嘅蔗糖咯，用冰片糖再加少少黑嘅蔗糖落去，咁就有色噶啦。咁喺酒樓嗰個年糕係新年先有嘅喎。平時係工場做嚟嘅，即係過年咧就為咗應節啊，咁就大量做咧就酒樓自己做噶啦。所以過年嘅王牌糕點嚟噶嘛，即係必須嘅嘛，年糕年糕啊嘛，係意頭嚟噶嘛。年糕算唔算好賣咧？喺呢個新年期間，年糕算係好賣㗎，加到入嚟酒樓咧就攞咗嚟做點心啦，煎起上嚟都幾好食㗎。定係新年嘅期間多人買啦，過咗新年就少啲咯。係啦。本身酒樓咧就係引進咗民間嘅做法嘅啫，其實酒樓本身係以前係冇嘅。年糕嘅梗係主要糯米粉啦，加啲糖水開稀嘅咁就蒸得㗎啦。蒸嘅時候咧就只有少少技巧啊，因為唔能夠大火蒸嘅，大火蒸咧就蒸到巢晒皮㗎啦，即係一定要中慢火嚟蒸。以前咧就淨係糯米粉加糖嘅啫，而家嗰啲酒樓咧就已經再引進改良咗啲，又加啲椰汁落去嘅椰汁糕啦，椰汁年糕啦。咁為咗香啲，會加少少豬油落去嘅，因為本身年糕比較粗係。比例一般咧就係一斤嘅粉咧6兩糖到啦，你想甜啲都可以嘅。咁椰汁咧就大概就係一小罐啊，一嚿夠啦，即係呢個隨意啫，又唔好攞太多，即係用嚟做呢啲香味嘅啫。豬油都係大約一斤咧都係落1兩到夠噶啦，即係唔好太多啦。酒樓都係用個大桶咁攪開住。咁啊就要分落去嗰個細嗰個膠兜度咯，咁分落去就蒸咯。蒸嘅時候咧，佢就要用嘢封住嘅，用保鮮紙用嘅全部封住，因為好多大籠咁蒸咧，就滴晒倒汗水度咧，就唔好睇嘅啦，起晒眼嘅啦。用半斤粉到啦，因為酒樓咧就以1斤粉嚟計嘅，我而家半斤夠啦，整一底夠嘅啦。呢個係咩粉啊？呢個糯米粉，因為年糕主要都係糯米粉嘅啦。咁因為太軟身咧，所以咧我就要加少少澄麵落去嘅，因為硬身少少。咁澄麵咧就一斤咧就加2兩嘅，我而家半斤就加2嚿嘅啦。1斤粉咧大約6兩到7兩糖到啦，用水溶咗嘅，水咧就大約1斤半到，咁啊開稀就得㗎啦。而家呢個係糖水係咪？呢個係糖水。即係我已經用咗㗎啦，係片糖、蔗糖啊，咁啊將所有材料倒晒落去，咁啊攪勻就得㗎啦。攪嘅時候咧就注意少少，就唔能夠一下子倒晒落去嘅，因為好快起粒嘅，要慢慢咁加落去。咁蒸嘅時候咧就要落少少豬油，因為得佢滑順啲。嗰啲大概得㗎，隨意得㗎啦，唔需要好多嘅。咁有啲民間咧就落好多材料落去嘅，可以落啲豬肉都得嘅。我哋而家酒樓都唔用啊，只要用椰汁嘅啫。因為做年糕咧係最簡單嘅啦，最容易嘅。咁就係蒸嘅時候咧有少少技巧嘅啫，其他都冇噶啦。整粒紅棗啊，同埋啲瓜子喺面度嘅。嗰啲加自己配落去，即係好睇咯。即係將粒紅棗就放中間，上面瓜子咧就排好嘅，咁啊，即係攞個好睇嘅啫。通常咁樣買一底幾多錢嘅酒樓？就睇你有大有細咯。如果一般都係60-70蚊一底㗎啦。如果大底嘅，你要80蚊嘅。計翻個成本係咪都好有得賺嘅咧？呢個成本係好低嘅，因為過時人哋唔自在㗎嘛。即係其實主要都係粉啦，粉同糖嘅啫。只要粉同糖啫嘛。係啊，一定要撈勻佢。嗰個糖水咁溶咗啲糖，跟住凍翻都可以㗎咯。要放翻凍㗎。一定要放翻凍先。係啊。
要將佢哋搓勻嘅咯。點樣為之勻咧？唔怕起粒就得㗎啦，啲粉已經開起咗。即就唔可以一次過落晒。一次落大起粒啊嘛，你一定要慢慢咁開勻勻㗎嘛。咁嗰啲粉咧，佢起咗結嘅，有啲即係酒樓你貪快咧，就起少少都就快啲。一般如果民間做咧就好結㗎啲粉啊，因為如果結粉咧就要蒸得太耐啦，要蒸好長時間嘅，但係佢就好襟擺嘅。太唔好食咧，可以加少少老抽落去啲搞少都得嘅，因為我嗰啲糖冇咩食，啲老抽本身係甜啊嘛，可以搞食嘅。蒸咗時候仲紅啲㗎，而家冇咁紅，但蒸起上嚟仲紅啲㗎，因為我冇落色素，我酒樓係落色素㗎嘛，咁我所以屋企加少少老抽落去就好睇啲咯，色素咯。如果係大底咧，就要蒸個半鐘到2個鐘㗎。而家細底就唔使㗎，你都1個鐘就得㗎啦。就咁就 OK 㗎啦。大概啲漿就係咁上下。因為我本身如果整1斤粉咧，就一個大款。而家我整得少咧，半斤咧，我哋做示範咧，我哋用個細兜都得㗎啦。而家咁樣咁細一個碟都已經要蒸1個鐘啦。要㗎，加多個喺度要防啲流汗水啊嘛。酒樓咧就用保鮮紙嘅，但係保鮮紙咧就好傳熱好慢㗎，即係時間更長啲㗎。因為個間蓋吸唔落，本來佢再底嘅，因為佢蒸得耐啊嘛。芋角咧就有少少技術嘅，咁都可以屋企都就，因為你用手搓咯，又用機打噶嘛。先買芋頭翻嚟，咁蒸熟咗之後就倒啲澄麵落去，咁要用手搓要滾嘅啦。個酒樓就用機嚟打嘅，咁然後加豬油，就加臭粉，要加落少少臭粉先飛嘅。咁打起咧就好飛嘅啦，就好靚嘅啦。魚肚唔會發得好，即係你買到靚翻嚟，靚嘅魚肚咪好新咯。佢本身發開就咁啊，魚肚唔會發大㗎。睇你買嘅材料靚唔靚㗎啫。材料有平有貴啊，有啲係好平嘅，有啲就好貴㗎。呢啲就有腐竹問題啦。第一，因為你腐竹咧講少少啦，即係你識整腐竹嘅人咧就知道，第一層嘅咧就因為佢腐竹有分好多層啊嘛，最後用到最乾嗰隻叫做枝竹啊嘛。枝竹咧就唔腍㗎，第一層咧就最靚㗎，第一層就好快爛㗎。第二、第三跟住第三叫做一竹、二竹、枝竹啊嘛，咁分落而家腐竹㗎，買嘅有分㗎。你第一手枝竹腐竹咧就好靚就貴㗎，跟住枝竹邊竹就幫唔腍㗎，即係用嚟人哋用嚟燜嘢嘅啫，燜嘢就即係幫唔爛㗎嘛。嗰隻係你籮底橙嚟嘅，即係最底層嘅豆漿嚟㗎啦。炸腐皮好簡單，你咪買到腐皮翻嚟，咁就響用要燒滾油，啲油溫要好高㗎，要先掉少少落去，睇到佢爆起珠啊，跟住就再炸得啦。跟住就收慢火，保持溫度咁慢慢炸就得㗎啦。你又唔能夠太高溫度炸起上嚟就黑㗎，你太低呢，佢就炸唔起嘅。即係首先掉一塊少少落去，咁咪睇就得啦，咁咪試溫咯。因為我哋屋企係冇溫度計啊，有啲油鑊多數都用溫度計量度啲油溫㗎，我啲唔使嘅，做師傅啲都唔使話咁麻煩嘅，全部都係靠經驗嘅啫。即係只要你唔知道溫度咪試咯，最緊要試啫嘛。仲有搣一塊落去掉落去，咁啊睇到油就得㗎啦。